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睇通年熱鬥小馬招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就唔使跑馬好緊湊啦，因為已經呢個殺科日已經都完咗啦，最後一日嗰個快活谷啊，其實嗰日我哋咧個成績非常之好啊，有臨場啦，又有我自己刨好嘅嗰個賽馬表啦，中啲唔錯嘅馬嘅。咁啊，當日咧我就其實一日裏邊咧賭咗一隻馬嘅啫，係啦，嗰隻馬就係叫做星威心得啊，咁啊個 win 咧303個半啊 win 啊派彩啊，咁個 pay 咧都69蚊啊，係啦。當日咧我就叫啲會員買咧，喂齋 pay 啊，當 win 到啊，買隻星威心得69倍，69倍啦，咁我自己咧都會買埋少少 win 嘅咁樣咯。我自己係買1 win 3 pay，咁啊叫啲會員買 pay 啦，係啦。咁啊保守少少啦，因為驚個 win，因為初出啊嘛啲馬，咁啊唔知佢會唔會有啲驚馬啦，或者各方面啦，咁都要保守少少，所以叫啲會員買 pay 係啦，都69蚊嘅個 pay 係啦，即係好抵到㗎咁樣。咁我自己一定係會買埋個 win 㗎啦，自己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多次都係咁，我哋成日多次都係中呢啲 win pay 啊，係啊，同埋好分㗎，因為300幾蚊 win， 喂大佬去邊度揾啊？全世界都唔會講呢隻馬話可以 win 得，或者齋買 pay 叫你哋係咪？呢啲咁懶嘅。但係咧，好多咧，我發覺啲會員都唔夠膽買㗎，懶嘅又唔夠膽買啦，熱嘅又覺得熱得滯啦。咁啊熱其實都唔係熱，好似有一隻咧，又係叫大家買少 win pay。咁啊買嗰陣時咧4點幾倍個 win 啊，跟住跑完得2點幾倍，係啦，咁樣咁啊變咗熱咯，就係咁咯。即係有時呢啲喂臨場馬落飛我控制唔到，但我計好晒數，呢啲馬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嗰隻星威心得連幾次閘又靚，我睇到呢隻馬咧係未必係呢個分數啊嘛，咁所以一出即勝咯。當日嗰啲馬又唔係叻，咁啊呢啲側身馬，咁啊仲未有賽績係啦，隻馬又好狀態，唔買去買邊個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呢啲馬咧，嗱你諗下啦，出邊所謂嘅 tips 啦，係唔會講呢啲馬，太多佳作啊！我哋係啊，所以大家都參與下我哋呢個會啦，係咯。你有時賭一隻，你注馬分散咗，譬如嗰日你買一個 pay，你攞一嚿水買嗰一隻星威心得，你都贏609蚊。咁你即係嗰啲好少注嗰啲咧，佢哋可能玩幾十蚊一日，咁喂你都收工啦。你揾嗰啲注碼集中係買一隻啫嘛，咁你開開心心啦，殺科日。咁啊甚至乎有啲咧就買大啲嘅，嗱你500蚊買個 win， 你諗下計下贏幾多，跟住再1000蚊買落去嗰個 pay，1000蚊個 pay 咁都6900咯，係咯，即係喂好好賭嘅。其實我哋呢度即係成日大家提，大家都唔好話成日要玩過關啊，成日要1拖4、1拖5啊，太多啦，有時太範本咧，你嗰個注碼咧真係唔得㗎咁樣，即係唔係過關啦，你就咁買一場啦。買呢個當你哋買位置 Q， 你贏咗出嚟嗰個都冇肉食嘅。你諗下嗰啲近嗰啲腳咧都點幾啊？嗰啲倍有幾可成6倍啊、7倍啊嗰啲位置嗰啲腳擺喺度。咁所以有時中嗰個位置 Q 啦，或者啲連贏咧，即係你4隻5隻咁買咧，你派個彩出嚟咧，你有時會蝕本，有時係贏得好少，再加上馬會抽你幾%嗰個稅啊，咁即係咁樣你計落去係真係好唔值嘅，所以我成日買一隻係啦，或者咧就2隻嘅啫，係啦，二重彩或者連贏咁樣咯。你仲話要過關，過關其實咧即係過關係好難，揾一隻馬贏你都難啦，你仲要揾多幾隻要近要入圍，跟住再要過關。好多時啲人撞彩，咁當日咧嗰日就好亂嘅，騎師王啊、練馬師王啊都好亂，我都係睇下啲走地盤，最終殺科日嗰日咧，嗰啲騎師王、練馬師王都係冇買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位於呢個咧惠州呢度咧有一個地方係叫做十里銀灘啦。咁啊前少少咧1公里度咧嗰度就係十里銀灘。我呢度咧屬於唔知咩灘啦咁樣，上海灘有咩都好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會開箱呢個地方俾大家睇，而且咧呢個地方租一間咁嘅民宿咧超級平啊！好啦，分享呢間民宿咧就交翻俾Tony 太先，好，我哋去片。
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太通列熱豆小馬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去呢間咧，位於咧呢個大陸啊，呢個十里銀灘附近嘅一間民宿。咁咧呢度就叫做興乜鬼嘢海景美宿。咁樣因為咧我揀筆字咧唔係好叻啊，所以有啲字唔識讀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其實係撳密碼嘅，咁我已經開咗門㗎啦。好啦，開箱俾大家睇。一入到嚟咧就有呢啲呢啲電掣啊，可以開燈㗎啦。好啦，俾大家睇睇入邊個環境先。入到環境咧，呢度咧就其實有好多呢啲拖鞋啦、叉電線啦，有水2支嘅，不過我尋晚入住咗，咁咧剩翻1支嘅啫。咁啊有水煲嘅，係啦。咁啊廁所啦，咁廁所咧都係屬於係乾濕分離啦，咁有個企缸啦，係啦。咁啊就係咁樣啦，個廁所好普通啦，係冇乜嘢睇，係啦。咁啊出到嚟呢一度咯喎，咁啊其實個格局幾好嘅，咁啊雪櫃啦，係雪櫃自己買嘢嘅喎，自己買嘢可以喺度雪啦，係啦。咁啊裏邊係冇嘢飲供應啊。咁啊成個單位都幾好嘅。咁呢度咧就張大床係好大㗎，king size 啊，跟住有張好大嘅 sofa 係啦。咁啊有個電視機係啦，咁啊可以如果睇世界盃咧係收到世界盃嘅台可以睇到嘅，大陸免費睇波嘅係啦。咁啊有個餐台啦，有呢個冷氣機啦，係啦，有塊落地大玻璃啦。咁行到呢一邊咧就其實個廳咧好闊落嘅，咁啊有張 sofa 啊，咁啊有張有張茶几仔啊，咁有個咁嘅藤椅仔啊，咁啊坐下幾舒服。咁啊成間屋裏邊咧就係咁嘅情形㗎啦，係啦，都覺得非常之唔錯，幾舒服嘅。好啦，咁啊轉過嚟呢邊咧，咁啊一個海景啦，咁但係咧佢個海景呢一度咧，佢個露台咧呢一度咧就整咗3個拱門咁樣啦，咁啊幾靚嘅個設計係啦，望落去個景幾好嘅。咁啊行出去啦，咁啊行出去咧，呢度就有啲衫即係衣架啦，可以晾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呢一邊咧就可以咁樣坐嘅，係啦。咁啊如果你買啲嘢飲啊、嘢食啊，同朋友啊，或者情侶啊、老婆啊咁樣坐喺度啊，或者2個兄弟啊咁啊知己啊咁坐喺度對住個海傾下偈都幾好。跟住有個洗衣機可以洗衫嘅，不過咧自己要買呢個洗衣粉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出去呢度咧，望出去個無敵大海景。咁啊無敵大海景咧，佢就唔係好近個海灘啦。如果租下邊嗰啲咧，呢啲咁嘅屋咧，同埋出邊，其實我尋晚行出去咧，出邊有好多民宿啊，對住個海景，下邊咧仲有泳池啊，可以游水嘅，係啦，咁都幾正嘅，係啦，幾舒服。咁啊樓下有個大泳池，都可以落去游水啊，着條泳褲就得㗎啦。嗱，咁呢個屋苑咧都幾大下，我諗咧呢個屋苑係好多聽聞講啊，呢度嗰啲人講話好多港人啊喺呢度買咗屋，係啦，跟住咧冇過嚟住，咁啊跟住啊改建咗啦，愛嚟出租俾人啦，咁啊民宿啊，每日斷租咁樣俾人住咯，係啦。咁嗰邊咧又話嗰邊就係十里銀灘啦。咁呢邊咧其實咧我都唔係太清楚係叫乜嘢啊，係啦，咁啊。到咗步，咁啊租咗呢一度咯，係啦。咁啊出邊有個私人海灘啦，你喺嗰個位置咧要嘟卡咧先入到去嘅。咁啊自己屋苑嗰啲人玩啦，咁都幾好嘅，同埋好安全、好和平嘅呢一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大家不妨第時入住下啦。咁啊講下呢個房嘅幾錢啦。咁一晚咧就係260，唔係270幾蚊，係啦，270幾蚊呢一間。咁啊非常之抵住，因為咧閒日咧你嚟咧冇乜人嘅時候咧就係咁抵噶啦，咁平嘅呢個價錢啦。如果咧你哋可能假期啊，咁啊好多人嘅時候，可能又會貴啲啦，係咯。咁啊非常之舒服噶，係啦。咁啊所以大家就可以住下呢啲，享受下1-2日過嚟玩下。咁啊出邊咧其實咧樓下咧行翻出去屋苑出邊咧又有好多嘢食噶喎。嗱咁咧呢個屋苑咧附近咧就有個商場。商場入邊有得可以飲茶食點心，係啦，咁啊有家鄉雞啊，有吉野家嘅，咁啊另外一邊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啦，咁但係好少喺呢啲地方食海鮮，因為海鮮我覺得麻麻地啦。咁呢啲咧就係有個泳池啦，呢度係啦，咁啊另外一個酒店啊民宿咁啦，有個泳池，但係落緊雨啊，而家雨尾啊。
落緊雨尾都啲人都照出去玩㗎啦，而家咁啊嗱呢一度咧就係個海灘啦，海灘有好多水上電單車啦，係啦，即係模仿呢個東南亞嗰啲啦，係咯，咁啊有呢啲有山有海咁啦，咁啊啲人喺度玩，係啦都唔錯幾舒服嘅，係啦，咁大家都不妨嚟下呢啲地方玩下，係啦，咁啊有嘢食又啱我哋啲港人食啦，係咯，咁啊就係。呢個商場都有啲嘢行下嘅，咁啊食下嘢啊，咁啊同埋有按摩啊，呢度附近有啲按摩鋪細細間，係啦，60蚊按隻腳啊，我見到係啦，咁啊就係咁啦，咁睇下靚女啦，睇下靚女游下水玩下水，影下相咁啦，係咯，係啦，咁啊就係咁多啦，係咯，都唔錯嘅呢啲地方，平平地，哇行一個嚟2嚿幾水1晚，真係抵到爆啊！好啦，講咗咁多先。好啦，去完片，大家係咪清楚了解呢間民宿呢？咁啊，其實真係幾正嘅，我覺得幾舒服嘅。咁啊，即係大家不妨都嚟住下啦。咁啊，近近地，你喺深圳啊，深圳呢，咁啊，去到羅湖關口，你 call 架車都係個零鐘頭去到呢一度噶啦。如果唔塞車呢，45分鐘已經到啦。咁所以大家都不妨嚟下住下，享受下呢啲地方，係啦。咁啊，夏季我哋又有新嘅玩法啦。咁啊，每場出2隻至3隻嘅啫。臨場咧，我哋又有啲馬咧俾大家去參考啦。咁同埋有啲 win pay 啦，有時叫大家買1 win 3 pay 啦，有時叫大家齋 pay 啦嘅馬嘅咁樣咯。所以大家就鼎力支持我哋呢個 Titoni 嘅付費會員啊！大家記住，如果要繼續入會咧，因為而家不斷咁有人入緊會噶啦。咁啊，準備下一季，有啲可能入咗之前唔知去咗邊啲會。咁可能覺得又一般般，咁可以俾個機會我哋試下我哋呢一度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入會咧就記住 WhatsApp 呢個電話70103668 70103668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講咗咁多先啦，睇下去唔去從化揾下啲舊同事啊，睇下到時先算啦。我睇下啲時間，又想去下其他旅行啦，因為都唞暑同埋辛苦咗成季咧，都想去輕鬆下，因為其實做賽馬都好大壓力啊，係啊，即係你又要湊住班會員啦，又要自己去跑馬啦，又要跟得好貼嗰啲嘢，咁你試集又真係要啲集又要睇晒啦，每個星期1-2日試集啦，咁好犀利，即係所以而家9月幾啊開鑼啊，咁好快嘅，咁你8月中已經開始又要睇馬，因為好多試集又開始啦，咁你要做好多功課。好多上季嘅馬射落嚟，下季咧都要睇啊，有啲咩馬要留意啊，注重啲新馬咯，我就係啦，新馬又開始嚟啊，或者啱啱3歲未到4歲，今季咧新嘅一季去到4歲嗰啲馬咧又開始成熟啲啊，咁又要睇啊，咁睇佢啲試集啊，各方面有一個進度咁樣咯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咧就講咗咁多先啦，咁啊都冇帶咗航拍機，都冇去拍出去，係啦。咁啊，下低有個沙灘嘅，大家又可以帶啲衫嚟游水玩啊，咁樣有啲咩電動水上電單車啊，各方面嗰啲玩嘅咁樣咯。近近地唔使搭飛機，唔使去泰國咁啊，過關又話最近泰國好多人過關，唔知真定假。有時有啲新聞咧，幾年前抌出嚟啊，咁有時就真係真嘅，咁但係我見到好似真係好多人咁，我都未去住。咁同埋過關又要袋住啲現金，又話咩要2萬匹咁樣。喂，其實我哋有時好多我哋帶卡去啫嘛，係咯，或者係喂有銀行喺嗰邊，喺啲錢喺泰國嗰邊咁啊點咧？咁我咪要點樣開個銀行俾你睇咧？係咯，即係有時泰國就好無聊嘅，諗啲嘢，入境又要問呢問路。因為以前咧喺泰國滯留咗。走唔到嗰個COVID-19 嗰陣時，咁啊過期居留咁啊，又出境嗰陣時又罰錢咁啦，咁所以就跟住再翻去又話要罰你1年啊 ，blacklist 你1年唔俾入啦，咁所以咪有個 record 咯，咁所以過去泰國咧，哇問長問短呢樣嗰樣，唉有啲嘢仲衰啊，我都唔想講，所以有時呢啲咁嘅國家咧就係嗰個配套啦，同埋啲管理啦非常之差嘅。太多要呢啲啊，係咯，咁所以就去就中意嘅，泰國好玩嘅，但係就係有呢啲咁嘅麻煩咯，即係可能大家遊客啊好少
一年都係去2-3次嗰啲最多啊，咁唔會遇到呢啲嘢。我哋去得多就遇到好多呢啲咁嘅入境啊各方面麻煩，會問你啊，又嚟幾耐啊，又點，又要買埋呢個來回機票喎，唔買來回機票咧踢走你添啊佢，係啊，即係好似好巴閉咁。我哋港人嗱之前咧就60日2個月簽證免簽，咁而家咧就縮短咗變咗30日1個月啦。咁有時我過去咁我中意去玩啊，可能住10幾日啊，甚至乎半個月啊，或者一個月啊先走噶嘛。咁我點知我幾時走嘅？總之我1個月內走，買飛機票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但係又要睇你要有來回機票，即係你話有時好滑稽嘅呢啲嘢，笑鬼死你！想去，但係覺得入境係麻 Q 煩咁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咧就分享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啲影片咧，記住點讚同埋分享出去俾更多馬迷知道。一個前騎師喺度講下賽馬，同埋講下旅遊啦，同埋而家又講下啲大陸嘅旅遊啦。咁啊，得閒多啲去大陸玩下啦。咁啊，祖國最安全噶啦，自由出入最方便噶啦，係咪先？又有保護係咪？咁啊，周街都有 CCTV 咁樣，一個好安全嘅旅遊咯。唔使話俾人會踢走啊，或者係問長問短又呢樣嗰樣。哇！我哋呢啲合法又守公守禮嘅一個公民，咁好似去啲嗰啲國家俾人咁樣好似審犯咁問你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個待遇同埋唔公平啊咁樣。咁不如去大陸多啲，大陸大把地方玩啦，係咪？唉，頂你個肺！好啦，咁啊，今集講咗咁多先啦。記住，大家訂閱啊，唔夠人數啊，訂多啲啊，訂多啲啊，出多啲好嘢俾大家。好啦，今集就分享咗咁多先啦。咁大家記住點讚係啦，同埋分享出去俾更多馬迷知道。一個前騎師喺度講下賽馬嘅資訊啦，同埋講下旅遊啦。咁啊，睇下講下多啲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啊，記住大家訂閱啊，唔夠人數啊！如果大家訂閱多啲咧，分享多啲好嘢俾大家，馬又有啦，跟住旅遊又有啦，係咯。咁啊，記住入咗去咧，訂閱咗咧就撳個右下角嘅鈴鈴，入咗去咧撳個全部，撳嗰個全部咧，你有新片咧先收到通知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出片你哋都唔知，係咯。咁啊，有啲馬你想買嘅，咁中咗嗰日你哋收唔到新片通知，你哋啊冇 miss 咗個贏錢機會，係咯。咁啊，有啲旅遊啊，或者大家而家中意去翻大陸，我又介紹下啲大陸地方啊，咁咯，係咯。咁啊，就係講咗咁多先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就係咁啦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咧就講咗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記住睇通烈熱鬥小馬超蹦，拜拜。我哋下集再見，祝大家財源滾滾來，最緊要身體健康，拜拜。